我個條視頻啊，耶，報你個名㗎，你知嗎？記得幫我點個讚。你但凡你身邊啊，一係發現啊，兩公婆成日爭交打交個，成日搞到你呻幾又呻你，或者有朋友又有乜個糾紛嘅，你都冇理，揀生妻。做衙門做耳聾，兩耳不聞窗外事，你就記住就得嘅。我以前有隻朋友半夜喺山間打電話嚟㗎，阿平啊救命啊！我嘅救乜個命過係㗎？呀打死你部車都吹爛咧！我使報警嘛？我講你回床去睡，不出兩日兩公婆又哭頭冷景呢。你車吹爛佢不止吹爛一台，你個兩台三台你買理佢自己埋單就得嘅。嗰啲嘢你啲外人你更多到時嘅話呢，女個佢又買你個情男個，反而嘅話小氣起身嘅話呢，佢俾你小孩穿去兜你，日日嘅話呢佢到處黐人你兩間飯你做生意噶，所以講真係過幾耐嘅就打電話俾我間嚟，佢講阿平係好得聽你個，好得而家真係俾你揀中咧，未兩日嘅兩隻就好翻咧。好得嘛去咁幫佢乜嘢個報警嘛幫佢處理嘅喎，嘛到時男個又俾小孩我穿嘛定來女個，到時仲怨你㗎兩公婆爭交，嘛打死咪得咯，你管更係多，整到我啲老幾反而更加個啲明星更加嘛好攞啲穿你攞啲真你到街你攞知嘛？所以但凡一有人攞你吐苦水噶，佢就倒嗰啲垃圾俾你，一等你個專門啲個你壞情緒你垃圾冷專到你冇使聽你知嘛？一講你收聲，你咪有其他嘢講嘅你就收聲，揞實啲你嘴或者拉實啲膠布就得嘅。你聽得多你煩個，你明白嘛？本身自己日三餐嘅嘛就落啦啦，一聽佢呢個呢個喺個負能量嘅嘢嘅話，你更加煩。你硬係掉到㗎啦機啊都會死喎。係嘛？所以講一但凡聽到人哋有乜個家暴離婚嗰啲嘢交俾法律咧，人哋嘅話呢，佢自己會去報噶，馬使你噶，你馬使你裝好人噶，打通你佢知道噶，佢就係乜嘢佢享受種痛，你冇理。